我嘅一日同大家差唔多，差唔多時間出門，差唔多時間到返工嘅地方，或者你會好奇我返工嘅地方喺邊度？早晨，冇錯，就係你見到呢架治療車。咁啱嚟開呢頭，陣間有時間上去探下熊媽先。差唔多嘅一日就係由睇資料、睇排版、睇 booking 開始，跟住就係睇下邊啲照顧者需要我嘅幫助。Hello， 熊媽帶咗啲蛋撻嚟探你啊！林 Sir 咁客氣嘅，請入嚟啊 Hello， 大雄最近點啊？最近都乖仔啦，算係。手腳啲情況呢？依輪呢就去咗中心做物理治療，好咗好多。係啊，特別是隻腳有力咗，咁就好啦。咁陣間去完中心呢，記得過嚟治療車嗰度，我幫你隻手做治療啊！或者每一日都有做唔完嘅症，同永遠跟唔完嘅個案。時間就啱啱好，不如我哋一齊接阿仔放學咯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但係對於手助者嚟講，我嘅出現能夠俾到佢哋一絲希望，其實就係平凡中嘅意義。我係 Alvin， 我係香港傷健協會嘅物理治療師。賽馬會傷健體適能中心提供中心為本或者係上門嘅復康訓練，鼓勵傷殘人士積極運動，提升體能。中心配備多項適合輪椅使用者嘅健身器材，喺物理治療師同埋體適能教練嘅指導下，改善一啲因為久坐輪椅或者係步行姿勢不良而產生嘅體能問題。而邵氏基金會痛症管理流動中心係一架流動嘅物理治療車，車上邊配備多項止痛嘅電療儀器，合資格嘅社區人士可以喺佢哋居住嘅地區接受緩痛嘅治療。我哋深信傷殘人士同埋照顧者都應該要擁有強健嘅體魄，配合社會上面各界人士嘅支持，先至可以積極參與社會上面各項嘅活動，最終同社會各界嘅人士共同建構和諧共融嘅社區。